啲啦。嗰個袋唔知邊個嘅咧？係咪你㗎？唔係，夠啦。唔係，嗰個係你嗰個呢邊啊？稱稱嘅先啦，唔夠再稱再攞。靚晒啦，阿伯好腍㗎呢個。要唔要少少汁啊？多謝100啊！可以。嗱，你睇睇呢隻先係我隔離，你睇中嗰隻鴨，呢隻先係我。係啊，你睇我會唔會有個計嘅嗱？係呢隻最靚，呢隻至尊嚟㗎。呢隻好靚啊，冇得頂。食咗先影啦。你嗰個翼尖㗎啦，係最靚呢隻啦。40幾年啦。影啊斬我啦！我開咗任你揀，兩邊任你揀啊，傻婆。嗱，揀呢邊啦，瘦啲。係啊。都有分肥瘦。係啊，或者你揀啦，呢個好啊，要呢隻啦。愛上咗呢隻啦。左右髀都唔好啊。係咩？咁左髀好食，右髀好。唔知我哋自己中意。咪係咯。斬埋係嘛？有啲人食嘢嗰啲掹得滯咧，又左又右。其實咪有嗰隻鴨，嗰隻鵝。左髀啊，右髀。食得個撚要啦呢啲。啲油同你片片㗎啦，送埋個鵝頭你啊，好唔好啊？俾錢幾錢？220啊。220，你有叉燒飯？我淨係叉燒飯50蚊叉燒。50蚊叉燒。你呢度我叉燒啫。嗰啲得唔得啊？幾多？幾多？多10蚊啦，60蚊。非常靚啊！呢個鵝，喂，不得執我先老咗。個髀斬唔斬啊？使唔使留翻隻髀？斬埋啊？唔使留翻俾個孫仔啊？好啊，係好，靚晒啊！非常之靚啊！我揸住個標去俾你食咯。唔識嘅，牛雞髀啊，鴨髀、鵝髀啊。要呢食得超識啲啊！嗱，阿婆婆你聽住啊，個鵝唔好整熱佢，兜汁啊煮熱佢淋落去，咁就熱辣辣就好食啦。啲兜汁淋落去，呢啲酸梅醬係點㗎？得，俾多2包你唔係問題。俾多4包，你有興趣冇問題。多謝，天天好叻嘅，好淋滑嘅。嚇？100蚊紙100蚊。斬唔斬？有咩嘢？嚇？有年關1條。燒鵝有。420蚊，440蚊嘅。好啦，俾埋啦，102收你100啦，唔使斬。豬脷有埋，豬手有埋。會幾多？又係100，斬唔斬？斬嚇？斬啊！斬埋，唔好意思啊。我唔使我哋嗰啲咩嚟嗰啲。
105收你100啊！好啦，多謝，唔好客氣，細細嚿收到。收錢100。梗係啦，你個個斷鬼晒我啊！送條唔使你，掂100蚊，掂邊個要2條骨？邊個？呢嚿1條，斬唔斬？啊？斬啊！非常靚啊！個包嘢咧，呢度，呢度。唔愛嗰啲啦。多謝你啊！邊個斬啊？斬我斬啦，你唔係睇住啦。嗰度有啲硬到啊180， ！180啊，嗰度有173啊，你慢慢計啦，你過去。下一位，要呢條大條的，呢條細條的，呢條有骨有。即係出㗎啦，啲嘢咁平啲價，使唔使斬？免斬啊！免斬定240蚊。豬脷豬手有埋。收到計啦，夠唔夠？夠攞去。